歷史嘅地方，我哋可以順便影下。呢啲咯，嗱，呢啲都係圍牆，即係以前呢個就係圍牆。係啊，以前咧我聽啲老人家講，即係初初嚟到咁樣話立村咧，咁又有呢三座嘢咯。呢個圍牆咧就圍，以前啲屋好矮噶嘛，即係啲養豬養雞嗰啲圍牆咧咁高，咁應該話好矮嘅，咁就圍住晒呢度，咁啊開始喺呢度立嚟嘅，即係建嚟啦。咁啊先慢慢就起啲屋再出，即係人口多啦，咁啊先至發展到出邊咯。即係以前都係即係圍牆，你知啊，一個正方框，咁你好以前嗰啲年代好多盜賊㗎嘛，咁啊佢哋通常就係圍住晒入邊住啊咁樣咯，都幾百年前。咁所以啊，點解有炮啊嗰啲就好多都真係啲炮插到喺呢上面嗰個炮，係幾時已經有？幾時已經有啊？咩年代啊？咩朝代？我諗清末嗰陣時，係啊，但係立圍嗰時就已經係佢係南宋嗰時祖先就落嚟嘅，咁啊慢慢就喺呢度立圍。咁有冇修葺過啊？都冇㗎，好犀利！係啊，應該都有100幾廿年歷史㗎，最少。我見入面都有拜祭嗰啲，係。拜咩？佢即係呢啲門神咯，